香港小學常識科課程自1996年推出以嚟，一直都係香港小學基礎教育嘅4個主要科目之一。佢綜合咗3個學習領域，包括個人、社會及人文教育、科學教育同埋科技教育。喺常識科施行初期，由於唔少嘅常識科老師都欠缺理科背景，導致喺教學時課程中嘅科學教育元素較易被淺化。我作為教育學院嘅科學教育工作者，主動同各個相關教育部門同埋機構合作，喺1998年推展常識八搭創新科學與環境探究計劃，希望加強小學生嘅科學教育基礎，令佢哋更加容易銜接中學以至大學嘅科學教育課程。常識八搭咧到今年已經18年啦。其實個活動目的最主要咧就培養學生創新嘅精神。大概每年5月左右咧，咁我哋就為學生咧係舉辦一個展覽。咁喺展覽嗰日咧，就每一隊嘅學生咧就要將佢哋咧喺過去幾個月做嘅工作咧，就展示俾評判啦，或者係啲參觀者或者參賽者睇嘅。每年嘅常識八搭都由教師工作坊開始嘅。咁喺教師工作坊裏邊咧，我哋邀請咗唔同嘅科學家啦，或者科學教工作者咧，就將相關嘅內容咧係介紹俾老師，然後咧就老師返到學校咧就同學生咧商量下，就住呢個主題咧係點樣去設計一個探究嘅活動。咁喺教育學院嘅時候啦，咁我仲有一個學生啦，喺課堂上面咧就學乜嘢叫做科學探究啊，點樣帶領學生係由一個估下一啲嘢，跟住再到一啲設計嘅實驗，反思翻成個過程係點樣嘅。能夠俾到呢一個學生有擴闊視野同埋彼此交流砥礪互相促進嘅機會，學校嘅文化承傳咧就會比較做得好同埋順利啦。我哋學校參加咗常識八搭之後咧，常識科老師咧對於教授科學嘅課題咧就更有膽量啦。咁同埋佢哋真係認識晒成個過程，從而令到教育更加之順暢嘅。透過常識八搭比賽咧，小朋友可以睇下呢個世界係點樣，呢個係非常好嘅經驗嚟嘅。呢個常識八搭呢個活動咧，喺推動個小學科學教育方面咧係非常之有意義嘅。咁要發展科技嘅話咧，喺科技人才嗰個培育咧係好重要。就最好咧就喺小學嘅時候咧，就能夠咧可以開始咁培養小學生個興趣啦，同埋咧幫佢哋打好根基。因為佢哋咁樣所學得到嘅呢種科學嘅精神同埋呢種科學嘅思維咧，係對佢哋嚟講咧係不生受用嘅。我當時參加常識八搭呢個活動咧，就做咗一個關於水果發電嘅研究嘅。入邊用到嘅科學嘅概念啊，探究嘅精神咧，係所有科學家都需要。所以當時咧參加常識八搭呢個活動咧，對我都起咗一個啟蒙嘅作用。我寄望常識八搭能夠進一步發展，將科探同創新嘅精神推廣到學校每一個學生，令到香港嘅新一代能夠善用科探精神嚟創作新設計，提高我哋嘅生活質素。